Hello， 大家好啊！咁啊，今日繼續同大家開箱玩玩具。咁咧，咁玩啲咩咧？就啱啱喺日本過渡嚟香港嘅啫。咁其實咧，好多上網嘅師兄都同大家分享咗，同埋開咗箱噶。咁但係後來我都決定，不如再同大家一齊玩一下，同埋影下相。咁今次嗰只都幾大隻噶，咁大家睇下乜嘢嚟嘅？哇，都相當之重啊！咁咧就係、是。超級機人大戰千隻煉出的 SRX， 那我們一間一起出來玩吧。好了，那首先跟大家看看、個盒子。那我這個呢，因為剛才說過是 set 裝，那所以呢就會多了這個大盒的，雖然貴一點，但是就多了這個大盒。那、封面呢就是一個大頭嘅 SRX 嘅樣啦，咁啊跟住側邊啦 ，R123 啦，好啦，咁後面咧就係、是、合咗體之後嘅 SRX 啦，咁啊另外一邊咧就另一個 R123， 咁因為頭先嗰邊咧就係、是、飛機形態，咁啊呢一邊嘅 R1 咧就係、是、機械人啦。咁啊首先同大家砌好咗只一號先，咁啊表面望落去咧，隻膠咧就有啲人即係有好多師兄啦，或者我直接有個朋友咧，就買完隻一號之後咧，就話唔會再買啦。咁啊，原本都諗住買齊三隻嘅，咁啊睇完隻膠咧就一般。咁我見到就其實就中規中矩啦。你話係咪好靚就唔係嘅。咁但係咧你話係咪不能夠完全不能接受咧？都唔係嘅。其實我自己接受得到嘅。咁最緊要其他即係嘢，即係我覺得比例啊嗰啲咧，我會反而係緊要啲。咁另外一個問題咧，我發覺咗就係、是、雖然我睇咗上網好多片咧，咁就話拆件啊嗰啲我都可以接受。咁但係咧關節方面咧就中規中矩啫。我驚玩得耐之後咧會好容易鬆啊。咁同埋咧就依家砌嘅時候咧，好多時都係會即係砌完咗就甩油咁樣咯，咁都係即係唔係太理想咯。咁好啦，咁就開完玩完隻 R1 之後咧，咁啊即刻開埋隻 R2 啦。咁咧R2 俾我感覺咧就係、是、個可動咧就比 R1 差啲嘅。咁本身喺遊戲入面嘅設定咧，佢都係一個即係重裝嘅機械人嚟嘅。咁啊，所以咧就裝甲口咁啊，可動能力咧係差啲嘅。咁玩具都係一樣，竟然都係一樣。咁但係咧整體個做工咧，我又覺得好似比 R1 好啲。尤其是我呢一隻個上色啊嗰啲，咁我覺得係比 R1 好咯。咁一陣間嚟緊 R3 會唔會因為最遲出咧就最好咧？咁就一陣間開咗箱再睇。咁但係咧，因為其實呢一隻SRX 咧整體都叫做遲咗成七八個月㗎啦。即係如果呢個大 box set 嘅話，咁原本就應該係上年2021年嘅12月出嘅。咁啊，但係一路 delay 到咧，我第一次見到。成套合咗睇嘅話咧，有得買嘅就係、是、今年嘅動物節，咁啊第一次見到嘅啫，有得買噶嘛。咁所以咧，你話遲咗咁多，會唔會 QC 好咗？咁我就唔敢講。咁但係咧，就依家望落去咧，暫時開到隻二號咧，都係對版嘅。
好啦，咁啊，依家開埋只 R 三出嚟，咁咧 R 三俾我感覺其實都同 R 一一樣嘅，咁嗰個活動咧係可以嘅，咁但係咧關節仍然都係今次嘅大問題啦，就比較鬆。咁咧如果後面加咗呢個浮油炮咧，呢組浮油炮咧就要企喺度咧，唔用個支架咧，企喺度咧係有相當之困難。咁可能本身設計問題啦，咁佢就即係比較少女化一啲，咁啊著高踭鞋嘅，咁所以咧要就咁企喺度咧，擺 pose 咧都要即係要諗一輪，同埋要攞個平衡攞得好好先至可以企得穩。咁就如果你問我俾幾多分咧，咁就合格啦。即係如果 R3 嚟講，我覺得都係合格嘅。咁但係唔會高分咯。咁啊，一陣間再砌埋佢嗰個強化形態啦。好啦，咁就同大家一次過睇曬 R 一、二、三三部機體嘅 power up 形態啦，同埋基本嘅形態噶啦。咁咧嚟緊就係今集嘅重點啦，就係、是、三部機合體成為超級機械人 SRX。咁咧就應該如果以我嘅習慣咧，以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呢次佢哋合體之後咧，就應該永不分離噶啦。咁點解咧？咁啊喺結尾嘅時候再同大家傾下啦。咁不過咧我發現咗今次咧，其實如果好似依家咁樣擺咧，三部機擺出嚟咧，其實我覺得都幾可觀嘅。咁唔一定要合體嘅。咁啊，大家可以留言同我哋講下啦，究竟你會選擇合體啊，定係話三部機咁分開擺？咁啊，邊一種係靚啲啦？咁我哋準備噶咯喎。咁咧，跟翻個說明書就話咧，合體之前咧要大嗌呢啲字嘅。咁咧，咁我就唔識用日文嗰啲通嚟嗌啦。咁譬如呢啲 variable formation， 咁我就嗌唔到佢嗰個神韻啦。咁於是咧，唯有揾到班朋友請槍客幫下手嗌啦。哎，哎呀，やるぞ！ RX 合體だ！わかったわ。パターン OOC プロテクト。解除 T リンクフルコンタクト粘動フィールドオン トロニウムエンジンフルドライブ各機変形開始いくぜバリアブルフォーメーション睇成功啦，咁啊，終於都完成咗 R123 合體完之後嘅 SRX 啦。咁咧經驗痛苦萬分，咁啊，我大概整咗個半鐘頭到啦。咁啊，合體完，咁啊都係有某部分嘅位咧係裝完一邊就跌一邊，咁咧整體嗰、那個。組合程度咧，其實以玩具嚟講咧，就我只會俾即係合格嘅啫。即係你話如果一百分滿分咧，五十分啦。咁佢有啲位係 O K 嘅，咁但係咧，三分一到啦，都係非常之難搞。咁啊，但係咧外形咧好明顯咧，千隻鏈今次咧就係、是、以外形為主啦。可能佢首先係設計咗 S R X。成個機械人啦，咁跟住再組合翻之前嘅 R 一、二、三，有機會係咁啊！呢個係純粹我估啊，
咁所以咧佢外形咧就真係一流嘅。咁你話呢個價錢咧就買一個雕像翻屋企啦。咁嗱，我依家暫時未喐佢啲關節嘅，究竟得唔得咧？或者個可動程度有幾高咧？我唔會有太大嘅期望咯。咁白即管，但係今次因為同大家分享嘛，即管盡量玩得幾多得幾多啦。咁以下落嚟咧就交俾佢自己啦。くらえくらえくらえ！もう無理だ！爆発する！粘土集中！おお！飛行剣！ザインナッカー！捨てるしかない。おー！くらえ！ブレードキック！Tリンク、フルコンタクト！絶刀ソード、射出！トロニウムエンジン、フルドライブ！全てを切り裂け SRX。 おー超必殺、天上天下粘土爆砕拳、粘土爆砕、好啦，咁啊玩完晒啦，终于都好攰，咁跟住呢就嚟今集嘅一個總結啦。咁啊，首先講下點解會買呢一隻啦。咁啊，原本其實透過朋友訂咗嘅。咁後來因為佢間鋪頭有啲問題，咁於是咧就冇買到啦。咁啊，都翻唔到貨。咁後來咧就咁啱咧，點解會買咗咧？就即係喺日本亞馬遜見到佢做特價，咁咧個價錢差唔多係香港嘅。平800至1000蚊到啦，咁啊詳細唔講啦，因為費事話賣廣告喺邊度賣或者咩，咁邊度會貴啲咁樣，咁啊唔講呢樣，咁啊純粹說因為呢個價錢我依家平咗咧，砌完出嚟咧，我係覺得叫做合理少少啫。咁如果以香港個定價咧，我就覺得真係貴啦。咁同埋用呢個價錢買一個類似雕像咧，我都覺得唔係好合理嘅。咁但係你話，外形是一流，單獨每一隻 R1、R2、R3 都是靚的。咁啊，上色咧其實我滿意嘅。咁但係至於個玩嗰、那個關節啊，我都係覺得真係差咗啲。咁我其實好多朋友有買或者有睇到嘅話咧，即係都係覺得呢只係唔合格嘅。咁但係我比較翻即係現行即係街可以找到的產品，包括手屋的模型，Wooks 之前以前幾年前出過的一個合體玩具，基本上現在這隻是叫做最好的。接下來 Bandai 呢就會有一隻類似飾玩的會出的 SMP， 都會挺期待的。可能價錢就應該估啫，我純粹自己估就會平過這一隻呢，應該三分二的，係啦，咁啊三分一嘅價錢，咁應該就冇咁大隻嘅。咁但係咧，睇完咧就兩個嘅設計師咧，日本設計師咧都係同一個人。咁我相信咧，應該個組合嘅情況都會係一樣嘅。咁但係嗰隻就會平三分二咯。咁到時唔知啊，出咗先啦，出咗大家再睇下究竟邊隻抵啲啦。咁暫時如果你話可以，即係我哋呢啲怨念物啊，叫做男人嘅怨念物，玩咗超級機器人大戰咁耐咧。咁暫時呢一隻咧就應該係我覺得係最好噶啦。咁啊今集分享到依度，咁啊有機會下一集再同大家分享，拜拜。